各位同學，DSE Geog 就快開考咯，大家溫習成點樣啊？而家有冇一啲嘅溫習策略？唔係再溫緊工業啊、river 啊個別嘅課題啊嘛。我擔心你用咗好多時間去溫習，但係到最終你都唔係揀呢一啲 module 嚟答題目喎。咁而家呢一段時間，其實我哋應該要有啲乜嘢溫習策略呢？如果換着我係你啊，我就會抽晒歷屆 MC 表現得最差嘅題目出嚟，自己試下做一次。如果咧真係有錯嘅説話，即係證明你嘅 concept 唔清晰啦，你不如趁住呢段時間快啲問下老師清翻 concept 啦。原因其實有兩個，第一個就係其實考評局講得好清楚，就住一啲常犯嘅錯誤，啲同學會成日都會搞唔清楚嘅 concept，佢就會係圍繞住嗰啲嘅 concept 去出題啦。而另外第二個嘅原因就更加現實，就係因為其實你用1分鐘做一題嘅 MC，將會係完整攞到個1分嘅分數。但係你諗下 DBQ， 你喺個免分攞1分，喺一個比重嘅情況底下，其實只係等於0.75嘅分。但係你背後讀咗幾多書先至可以攞得嗰1分啦？所以呢個時間，我建議你都係快啲做下 MC 吧啦。